時間11點20分，到咗破邊洲下邊啲崖頂，呢啲就萬幾年前嘅熔岩嘅叫做柱狀岩啦，就有成億年啊，係火山爆發嗰陣時製造出嚟嘅億年嘅石頭，類似咁啦。呢個前面就大海，呢度可能打風嗰陣時好勁啊，打到而家咁樣啊！我哋頭先就喺呢度山路沿住落嚟，沿住呢度山路落嚟嘅，啊，沿住呢度山路落嚟，慢慢落嚟，到破邊洲落嚟。頭先有 GPS 系統帶路，所以嚟到呢度啦，所以完全冇行錯路，正確無誤，係啦。好，記錄完畢，繼續近邊，我哋沿住近邊呢度慢慢行過去近邊行，睇下有冇入路上翻去頂，繼續我哋行程。記錄完畢。